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今次教大家點樣整一個嘅棉花糖啦，係啦，幾好食嘅呢個都，係啦，佢凝固咗嘅，幾 Q 下噶啦，係啦，擺翻落水櫃先。咁大家呢，咁由於時間關係，我已經打好咗呢個嘅蛋白霜啦。咁就係落咗啲糖嘅。咁首先就預備一個擠袋，一啲打好咗嘅蛋白霜，一啲嘅呢個嘅魚膠粉啦，擺埋邊先。呢一個嘅砂糖，一啲嘅水，咁同埋一個細煲仔啦。係啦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要預備一個煲啦。咁就攞翻嗰個魚膠粉啦，同埋呢一個嘅砂糖嘅。咁呢，首先就落呢個嘅大量嘅砂糖落去先，落得越多就越好。咁所以已經一半都係已經呢度要大概要3茶匙啦。已經冇咩㗎啦，個砂糖。跟住咧，落大概1茶羹嘅魚膠粉，少咗啲，1茶羹左右啦。係啦，跟住加翻1比1比例嘅水啦。好。跟住呢，我哋用細火煲滾佢。咁落呢個嘅跟住呢，就開呢個嘅中火先，就撻咗佢先啦。咁就係趁依家溝勻佢。咁就係無論你用咩火啦，就煮到佢呢啲呢，即係煮到佢變成呢一個嘅細滾咁就得噶啦，全部起晒泡咁就得噶啦，細滾。無論你用大中細嘅火候呢都得嘅。咁係啦，大家見到呢個蛋白呢已經係不二流狀態噶啦，好好嘅。咁就等佢慢慢煮啦。咁依家大家睇到呢。佢呢度已經係呢，有啲起啦。我翻過嚟呢邊先。咁呢個蛋白呢，必須呢，淨係落少少砂糖就好啦喎。係啦，已經係不二流狀態啦，好白。咁樣啦，細滾。跟住呢，就轉細火，如果唔係好易燶。跟住呢，我哋落多少少魚膠粉啦。跟住再 mix 埋佢啦。OK。熄火，搞掂啦。跟住呢，我哋就等佢一陣先，等佢攤到一陣先。咁就將部機放喺度啦。咁就攞一個大碟，咁就要徹底洗乾淨佢嘅。洗乾淨啦喎，我哋就可以攞呢個嘅鑊仔過嚟啦。鑊仔。放響樹，我呢個嘅蛋白溝落去啦，趁熱溝啦，咁分3次嘅，咁就俾大家睇下。鑊猛咁走嘅，跟住到第2次啦，死啦！唔記得咗佢係不二流狀態添。
跟住第二次啦。OK， 跟住呢，落第三次咯喎。好啦，溝勻啦喎，咁跟住呢，我哋就等佢一陣先。咁我依家呢，就係攞翻一啲自己整好咗嘅糖漿啦。呢度，咁我就係冷藏緊嘅，自己整好咗嘅糖漿啦。整咗冇耐，倒啲啲落去，啲落去幾滴啦。跟住再 mix 埋佢啦。咁莫非就係想令佢更甜嘅啫，因為糖漿係比砂糖甜少少嘅。好啦，溝好啦，跟住點樣做呢？我哋呢就可以攞個大兜，咁呢個就攞埋一邊先啦。攞個大兜，即係我啱啱話嘅大碟啦。唔好意思，就放冷水。跟住就倒落嚟，好熱啊！攞個隔熱手套先，跟住呢倒落嚟，咁下面一定會有啲汁㗎，咁呢，所以呢，我哋要倒走佢嗰啲汁，或者係隔咗佢都得嘅，隔渣咁咯，倒落嚟咯，咁嗰啲水會流落嚟㗎啦。因為嗰啲魚膠粉嗰啲水呢，一定要隔走佢。好啦，隔到七七八八啦喎，擺翻落嚟先。咁就倒咗呢啲魚膠粉水啦。咁喺呢度唔緊要嘅，呢度有少少留翻會好少少，因為一陣會容易啲凝結啦。係啦，跟住呢。就將呢個隔咗魚膠粉嘅蛋白霜倒咗落嚟先，跟住呢就鋪平佢，即係鋪到大概1mm 左右，1cm 啦，大約1cm 左右啦。咁啊，跟住鋪埋佢，咁呢家可以攞機俾大家睇啦。咁樣啦，跟住呢，你鍾意可以落多啲糖漿，甜啲啦。成日落得太多添，跟住呢，溝埋佢。喺呢個時候呢，攞多啲魚膠粉啦。咁樣啦，滲落去，落多少少就好啦。因為魚膠粉嗰陣味呢好重啊，驚食起嚟呢好大陣膠味，好難食咯。咁因為我落得多砂糖呢，所以呢，即係我整上一次嗰陣時，你落得多砂糖呢，我就係食唔出嗰個嘅魚膠粉嘅味道嘅。但係因為魚膠粉始終都係嗰陣膠味濃啦，我就建議大家會落少啲啦。
好啦，咁樣搞掂啦，完成咗呢一個嘅棉花糖漿，跟住我哋就擺落雪櫃雪30分鐘左右啦。死，雪櫃冇位雪，呢度有，咁樣雪30分鐘左右啦，咁就可以攞出嚟咧，入袋嗰度擠出嚟噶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係 part 2見啦，拜拜。